拍緊啲 movie 啊！可以講嘢，可以唱歌啊！可以唱歌。咁我哋你可以揮手啊！又去大快活食飯，同阿家姐。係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係阿麗華姨喺英國翻嚟嘅麗華姨，同埋一齊。阿姑媽揮下手先。又揮下隻手啦，好啦，冇錯啦。仲俾佢隻手指添啊！隻手指添，OK 啦，拜拜。陣間見。而家又現場收音啊！俾嚟嘅，係啊，佢話買呢一個榴蓮餅乾喎。話你點樣大人啲索下鼻？喺邊啲榴蓮啊？唔好推咁快。哦，慢慢睇下食啲榴蓮啦，唔啱咪再翻轉頭睇下咯。問下啦，問下人哋啦。我都變專家，有威威